咁多位海外嘅華人朋友，而家大陸啲別墅真係平到你唔信。身後呢一棟別墅，上下總共4層，地下1層，地面3層，460方嘅使用面積，而家總價只需要240萬人仔就可以攞低啦。單邊位嘅別墅最大嘅好處係咩呢？唔單止有前後花園，仲有埋呢個側花園，而且個空間係相當之大嘅。我哋入嚟呢間屋睇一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後花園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會客廳，跟住就係餐廳，呢邊就係廚房。咁成套屋咧就做咗8房4衛嘅一個設計啊。咁咧成間屋都係全新裝修，未曾住過嘅，甚至乎連呢個電梯井都預留埋俾你嘅。跟住呢邊出嚟就係前花園啦。咁啊，前花園嘅話咧，呢個空間亦都係比較見用嘅。大家出嚟睇一睇，有前有後，有天有地。最主要咩啊？大件夾抵食，呢一度240萬人仔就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嘅，快啲私信我。